學麥開心。咁咧，首先就係嗰日喺海港城啦，咁我哋攞完姜酥嘅飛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咗海港城嗰度啦。咁咧就下撲乜啦，竟然可以買到檸檬茶同埋 Snoopy 成2籮。咁因為買呢個檸檬茶咧，就要咧買一個81蚊嘅盲盒嘅，我就買咗一個啦。咁而家開嚟睇下，呢個都係新嘅。佢都係有隱藏版嘅，睇下叫咩先。1、2、3，嘿！火車應該係邊個咧？火車呢一個係啦，呢隻好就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咧另外咧就好彩啦，就買到大件衫同埋小件衫係啦。咁咧佢哋有香味嘅係啦。最緊要咧就係你買到啲試愛啊！始終咧，我係最中意大廈嘅，因為有啲得意嘢嘅大廈一就開箱啦，我都係第一次見到大廈嘅真身就係啦。睇手啊！開心啊！買大廈。點解我咁中意大廈咧？因為佢隻眼咧係可以轉㗎，係咪先？一個款，兩個款，好得意。三個款，係喎。有4個款嘅大廈。係啊，好得意啊大廈。原來係有個眼鏡嘅。Easter 咧都收穫豐富嘅，下次再開箱，再話俾大家知。Happy Easter，拜拜。哇，好得意啊！邊係用眼鏡？ This is my favorite 啊！仲有隻死眼咧，隻死眼仲搞笑啊！仲有一隻咧，呢隻係 Cry 啊，快呢個係 Busy 啊 ，BCI， Lovely Eyes，好得意啊！